精神啊，各位斯巴達，呢一條片頭咧就愛嚟補充翻上一篇教你哋裝鎖嗰條片嘅嚇。咁點解要補充翻咧？因為事關我忘記咗，因為鎖咧其實尤其是房門鎖啦，或者大門鎖都好啦，係好多種類型噶。如果你單純睇呢一條片就盲中中咁就係買咗鎖翻嚟去換咧，咁啊賴硬嘢噶啦。咁喺換鎖之前嚟講咧，你首先咧就要了解咗你嗰把鎖嘅類型性質先，再深入了解埋佢個尺寸，將你嘅尺寸俾翻嗰個商家了解清楚，先至買翻嚟，咁就唔使一鑊粥啦。咁喺你哋購置嚟講咧，通常房門咧到而家為止，你有兩大類啦，一類我哋叫珠鎖，圓碌碌扭下嗰個珠鎖，你爸爸媽媽剩落就係通常都係用呢啲款嘅啦。咁嗰個嚟講就同我介紹嗰個類型咧就完全唔同嘅。我嗰隻嚟講咧就係方形嘅鎖膽，你哋嗰個咧係圓形嘅鎖膽，買咗翻嚟完全唔匹配嘅。咁當然俾着我哋，只要你新買翻嚟嘅鎖嗰個配置係大於舊鎖嘅，咁我哋點都搞得掉嘅，因為唔使補啊嘛，我哋淨係鑿嘅啫嘛，或者轉大啲個窿。咁但係你哋嚟講咧，就千祈唔好制啦，唔係買咗翻嚟嚟講咧，你就企咗喺度噶啦。大咗你又要補，細咗你又要鑿，相當麻煩，你唔會搞噶啦。咁如果譬如喂，我遇到咁嘅問題點辦啊？得，首先咧就係關注咗我，俾個 like， 跟住留言，影埋相，將你嗰個鎖個相片影咗話俾我聽，咁我就會逐 part 教你哋點樣去購置，同埋換嘅時候重點要注意啲乜嘢。OK， 係啦，咁我哋先去睇片先啦。今日耶穌打攪你啦，就同你示範點樣換鎖。先甩咗個手柄，甩個手柄就要揾六角匙，將佢底部嗰個螺絲鬆咗佢先。嗱，原裝包裝裏邊咧就會有條六角匙啦。用完咧就收起佢。你睇下先啊，佢呢把鎖嗰個六角匙咧就喺呢度，見到個窿嘛？嗱，有個小秘訣，記住啊，要小心啲，因為事關佢呢個鈕咧，唔係個個位置都可以俾佢順利咁過㗎，所以咧你就要睇住啦。如果譬如話係太過貼去到呢度頂住個門咧，你就唔好繼續扭啦，攞出嚟轉個角度先再扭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將佢呢個刮花你個門嘅。OK。頂翻條心出嚟，呢個喺下邊，背面都喺下邊，插落去。嗱，我剛才呢口長螺絲咧，最主要咧就我哋鎖住呢個膽，鬆咗咧，理論上呢個膽就可以掹出嚟。但係佢呢個膽佢裏邊有一個棘嘅，佢未必咁容易嘅。你要揸住後邊呢個，慢慢好似嗰啲大道咁樣喐下去，喐下去，向住自己吞翻出嚟。將呢個東西令到佢垂直就可以褪，因為如果你唔喐佢咧，佢有機會係咁樣卡住，就掹唔出㗎啦。將佢搖一搖，係啦，
將呢個黑色嘅東西垂直就可以順利掹出嚟。嗱，呢個東西當新嘅嚇，因為我舊嘅唔換，套翻落去。先套咗呢個，套咗呢個咧，螺絲可以唔上住。呢個膽，呢個心，呢度有個突出嚟嘅東西，碰翻粒嘅，即係呢度，見唔見到？突嘅對翻粒嘅，合埋之後就咁嘅狀態，套翻落去。你原裝包裝咧有4支，唔使太過大力，扭緊就得㗎啦。OK， 冇調轉扭喎，咁樣扭就唔啱啦喎。雖然係扭到啊。咁樣，記住唔好扭太死啊！扭得太死咧，可能會彈牙嘅，因為料唔係太厚啊，卡住兩牙到嘅。好，準備好先。手柄裝喺上邊。套落兩個窿度，跟住呢個喺背嘅，將呢個六角匙鬆佢先，攞咗個掌出嚟，扭到夠出嚟算啦。跟住背面。先將呢個平面平嗰個向下，跟住剛才拆出嚟嗰兩口長嘅螺絲喺後邊收翻住，正話嗰條咁樣，呢度固定咗，穿過咗個門之後，後邊用螺絲收翻落去。咁就會將呢個同呢一個碼扯緊㗎啦。嗱，少少秘訣，逢係螺絲咧收咗落去，卡住咗就唔好扭死佢住，因為一下扭死咗咧，佢第二口咧冇位俾佢走咧，你反而仲難上落去。好，嗱，因為佢啲螺絲唔算太粗，亦都唔需要太大力，將你嗰個電梯度數較少啲，最終我較咗4度，咁你聽見佢咔咔咔，即係磅數啱，再將裏邊嗰個手柄套翻入去，套翻入去，再將個六角匙收翻緊，六角匙去咗邊？出嚟！嗱，先做咗呢個步驟先。如果唔係，一陣間咧，你裝埋下邊嗰個鎖咧，你就頂住咗，你就好難裝噶啦。呢個六角匙好難收噶啦，見嘛？調啱角度，扭，跟住掹出嚟，調翻角度，同樣再嚟個扭。OK， 到最後調翻轉啦，槓桿原理，長嘅喺翻自己手。短嘅套翻落去嗱，跟住唔使扭太多，好咁 OK 啦，咁啊夠實啦，見唔見？呢個完成咗之後，就跟住裝下邊嗰個，裝下邊嗰個咧，你首先就要將呢一個鎖芯
鎖芯用新嘅啦，呢個平嘅套落去，呢度套咗落去啦。咁後邊同樣平嘅向下，都係用翻正話個方法，將螺絲好，都係唔好收死佢住，跟住將呢個套埋呢個，呢個喺背下，呢個係要去套嘅，喺裏邊連埋呢嚿一齊套落去，見到嘛？呢個狀態一齊套落去。嗱，呢個要俾啲技巧啦，慢慢試下穿咗過嚟，跟住再攞呢個東西。如果甩咗出嚟咧，你首先將呢個六角匙呢個東西咧扭咗佢先，唔使扭太多，唔甩得噶啦。跟住再將呢個試套咗入去，跟住試一試扭唔扭到，扭唔到即係話佢未夠入。好，直至就扭到啦，見到未？扭到啦，跟住再揾成包嘢最粗壯呢碌，最粗壯噶啦嚇。跟住喺呢個慢慢探路，探下。嗱 ，OK 啦，收到啦，跟住鎖死嘅。兩度 ，OK， 跟住六角匙，再收死佢。今次反翻轉啦嚇，因為太貼門啊嘛，所以我哋就要逐少咁扭。裏邊都係咁啦，OK。基本上 OK， 定好晒之後，先至再收呢兩口螺絲。呢兩口螺絲就唔係好粗嘅啫，丁屎嘅鼻屎都大粒過去。就呢兩口太短啦，換嗰啲長啲嘅。呢個應該係大概6分，6號。杯正中間呢啲咁嘅細螺絲頭就唔使打窿㗎啦，先用力扼咗佢先。用力扼咗先。嗱，用電批有個秘訣，水平，左右又要水平。等佢確保佢個批嘴食到落個瓦度，咁你轉咧，咁就唔會塌啦。批嘅力水都係要校翻啱。呢啲咁細口螺絲六號螺絲咧，大概係用4度到，以我呢把電批嚟嘅4度到差唔多嘅。呢個因為上次裝咗啦，我就唔特別拆出嚟再教你啦。先套咗個膠，跟住再裝呢塊鹽，就係咁簡單。仲有提一提你，第時要裝門或者換門都好，記緊呢條防塵隔音條好好用，聽到嘛？唔會嘭嘭聲，唔會嘈嘅。嗱，因為呢個係通道鎖，呢度就冇鎖匙嘅，就恐防有啲咩意外，攞個5蚊銀或者攞個螺絲批一扭就開到㗎啦。閂門上鎖。兩段都鎖得晒嘅話咧，嗱咁就 OK 噶啦。就掂。嗱，如果你哋係用開而家見到嗰個
圓碌碌脹卜卜嗰把鎖呢，我哋俗稱叫珠鎖，咁就唔啱配我剛才介紹嗰款嘅。咁我另外嗰張相片呢，基本上係適合翻你哋呢個叫七字鎖啊。咁你哋選購嘅時候就搞清楚啦，唔好買錯。如果你哋想換鎖，或者又唔知換邊款，遇到咩問題，歡迎留言，大家溝通下。